咁首先啦，而家第一題咧，佢就同我哋講話，咁佢個 mean 啦，即係個平均值 of 呢一組 data 咧就係3啦。然之後佢就問我哋，咁個 h 即係個未知數係幾多啦？咁其實我哋可以嘗試即係用揾 mean 嘅嗰條式去揾翻呢一個 h 呢個數係乜嘢嚟㗎啦。咁首先我哋要將佢俾我哋嘅呢紮 data 要加埋一齊去揾佢個總和先。咁所以就係加晒一齊先。然之後咧，我哋要除翻而家佢俾我哋呢個 data 有幾多個啦。咁佢而家 total 係有5個數嘅，咁所以就係除翻5就會等於3啦。之後我哋就讀翻機啦，就可以撳到 h 咧就係等於12啦。咁所以個答案咧就係 C 啊。